我帶你哋行去呢個大教堂嘅正中央先，行咗去前面先。係啊，哇，好誇張啊！好誇張嘅真係，好宏偉，咩宏偉啊？呢啲地宏偉真係好誇張。我哋10年前嚟嘅時候咧，出邊成個廣場排咗過千人啊，排隊。兜一個2個圈定1個圈，即係總之係捆晒圈，好多個蛇餅，好多條隊，係冇辦法入到嚟嘅。即係你冇企3-4個鐘，你都入唔到嚟。咁我哋今日好好彩，只係排隊排咗10幾分鐘嗬。咁就好順利入到嚟啦。地下條白鴿，個標誌係喎，掛住睇上邊。周圍都有嘢睇嘅。係啊。右邊咧？睇晒去到直路先，我哋。佢咧嗰啲音響都好正。啲回音好犀利嘅。係啊。頭先就喺嗰個圓頂上邊望落嚟。我哋就係行喺前面行上去。我哋就喺頭先喺上邊嗰個欄杆嗰度行過，圓頂上邊。佢係幾多年啊？頭先話1850年啊，好似咁厲害，點起㗎？而家都冇辦法起到，因為而家冇錢。乜嘢？我話好勁啊！而家都冇辦法起到啊！咁嘅規模，因為而家冇錢，都俾佢使晒啦。好震撼啊！呢件事真係，我諗睇呢個 video 咧係感受唔到有幾震撼，但係親身睇到咧真係太震撼啦，好誇張。聖誕節你逼都逼唔到入嚟啦。咁係，應該係。佢係咪彌撒啊嘛？係喎。每一年新聞都報㗎。係喎，每年聖誕都喺度講嘅。
哦，大成咁，佢哋喺嗰度被盜入咗去，工作人員度。我哋呢仲維修緊。哇！真係太震撼。我想睇咗中間最勁嗰度先。側邊打橫過去咯，係好勁係。好勁！我想睇到中間。係啊，我想睇到中間呢個先。好，埋啦。好勁啊！真係抵嘅。而家入得啦！哇，呢度都有嘢睇啊！我坑埋過去都咁靚嘅位置。好靚啊！咦？呢個下邊係咩嚟㗎？銀仔咯，啲人抌好多錢。頭先呢度應該係舉辦完彌撒啊！頭先詩歌班嗰啲人就啱啱先走咗。去睇個正面先，我未睇正面，想睇個正面。好似咧，我哋拍嗰啲卡通片啊，或者嗰啲叫咩片啊？漫畫、中動漫式嗰啲鬼片啊，嗰啲叫咩？講古代嗰啲咁嗰啲咯，好神聖嗰啲咁嘅嘢咯。好靚啊！頭先我哋就喺上邊呢個圈嗰度行過一圈。哇！呢啲係咩啊？呢啲哇！呢條樓梯豪華到，豬你睇呢條樓梯幾豪華？係喎，有樓梯嘅。好豪華樓梯。Questi giochi in striscia, io la lega la c'è un passeggio tranquillo ascolta, hanno 2000 anni.呢個下邊係聖彼得嘅墳墓啊！叫咩話？聖彼得嘅墳墓啊！哦，聖彼得。今日都幾千年。好靚。